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其實開始拍 YouTube 到而家，我個樣都進化咗唔少啊！大大話話做過咁多醫美項目，究竟有邊樣我係最推薦？究竟我又做咗幾多嘢，使咗幾多錢呢？為咗改善我嘅國字面同埋包包面，究竟付出幾多代價？想知邊支針最痛，邊個 treatment 最貴，邊樣嘢最抵做？呢條片一次過話晒俾你聽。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 channel，我係悠悠葉啊。相信咧好多認識我嘅朋友仔咧，可能都係因為呢一條片。咁距離上一次拍呢條醫美血淚史咧，其實都有超過2年啦。咁2年之後咧，我覺得我個樣又有少少唔同咗啦，因為都做多咗唔同嘅項目啦，同埋咧對醫美又有多一啲了解啦。所以咧今日咧就決定將呢條我的醫美血淚史出一個2.0嘅 version， 再同大家 update 下究竟我由一開始做醫美去到而家做過啲咩項目，邊啲係我覺得咧一定好值得，邊啲我覺得其實可以慳錢唔需要做嘅。如果咧你都好似我咁係可能30幾40幾歲啊，想開始透過醫美療程咧去做一啲抗衰老啊保養，但係唔知點樣入手，咁多針劑啲名完全唔知道邊個打邊個，咁呢條片咧就絕對幫到你，千祈唔好錯過。未開始之前咧，想拜託大家一件事，因為咧其實睇緊我哋片嘅觀眾咧係超過1半以上係冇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㗎。咁如果你唔 subscribe 嘅話咧，其實 YouTube 咧係會覺得我哋係一個唔值得推廣俾其他人睇嘅頻道啦。咁如果越多嘅 subscriber 咧，我哋條片就可以俾越多嘅觀眾睇到。所以拜託大家，如果都中意平時我拍開嘅醫美啊或者化妝護膚片嘅話咧，就幫忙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支持下我哋啦。好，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首先咧，我想講咗咧最多人都最有興趣嘅針劑項目嘅。咁講下我本人咧，其實打過邊類型嘅針劑啦。其實我打過Botox 啦，即係肉毒類啦，跟住咧水光針 Skin Booster， 即係 for 皮膚嘅質地啦。另外咧仲有透明質酸，就係 for 一啲可能想個下巴尖啲啊，個鼻高啲啊，個眼底冇咁凹陷咧，就可以用透明質酸去填充啦。咁首先咧，我哋講下肉毒先。我點解咧需要打肉毒咧？大家睇下我呢張相，我以前咧係國字面，用我醫生嘅形容詞咧，就係我係一粒四方果啊。咁其實肉毒桿菌係一個大家都耳熟能詳，因為佢嘅歷史係非常之悠久啦。佢嘅原理咧係透過放鬆你嘅面部肌肉，可以消除一啲動態紋啊，即係你做表情嘅時候會出現嘅眉心啊，或者係一啲表情紋。咁我自己主要最 concern 嘅咧，其實都係我嘅國字面啦，咁就係打咀嚼肌嘅。咁大家都可以見到我嘅咀嚼肌其實真係細咗好多，令到我上鏡嘅時候咧塊面都係細咗好多嘅。但係咧最近呢1-2年咧，我發現咗肉毒桿菌咧有更加多適合喺我身上嘅打法喎。例如咧，我都慢慢逐漸開始咧多抬頭紋啦，咁即係眉心呢個皺紋啦。所以咧肉毒桿菌咧其實係好方便嘅，你打少量落去咧，嗰個眉心咧其實幾個禮拜之後就會放鬆咗啦，好明顯個抬頭紋就冇咗。因為有一啲女仔咧，其實佢個額頭咧有啲好深坑，無論打橫啊或者打直嘅紋都好啦，嗰啲咧除咗望落去有啲顯老之外咧，仲會令到個人望落去成日都好似好嬲或者唔係咁容易相處咁樣啦。咁所以打咗佢嘅話咧，個人望落去會善良啲啦。另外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咧，有啲人嘅下巴咧用力或者講嘢嘅時候咧，係會有一粒粒好似蜂巢咁樣嘅。佢放鬆嘅時候係冇嘢嘅，當佢咧用力咪實個下巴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啲咧岩巉巉咁嘅 texture。我咧係我個醫生提我嘅時候先發覺，原來呢一啲咧係代表我下巴咧太用力太緊啦。原來咧打 Botox 咧都可以放鬆埋下巴咧呢啲過分扯緊嘅肌肉。當你放鬆咗之後有咩好處咧？就係你個下巴咧其實係會長翻啊。咁再講翻肉毒嘅痛感啦，好多人其實打針最驚就痛唔痛噶啦。嗱，肉毒桿菌咧佢嘅針頭咧其實最細嘅，每一邊咧我記得咀嚼肌咧可能都係打2針或者3針嘅，下巴都係打2-3針，眉心亦都係。所以其實打肉毒咧，我覺得係咁多個醫美嘅針劑項目入邊咧最值得咧做嘅，因為佢又平啦，功效就一定有啦，同埋個痛感亦都係好低嘅。呢一個我覺得係最接受到嘅醫美。如果大家係新手啊，想入門啊，不妨由肉毒開始嘅。好啦，跟住咧就係 Skin Booster 水光針啦。咁
咁我自己打得比較多嘅咧，就係一隻叫做 Restylane 嘅 Skin Booster 啦。咁因為佢係相對地比較長效少少。咁咧 Skin Booster 係點樣咧？原來佢就係一個冇膠聯嘅玻尿酸啦。咁唔同嘅廠商咧就會喺入邊溝一啲唔同嘅配方啦，例如維他命啊、愛鼻涕啊、肉毒啊。咁呢個有咩好處咧？相信大家都聽過啦，即係玻尿酸係非常之保濕噶嘛。咁因為咧玻尿酸嘅分子咧相對地比較大啲啦，難啲咧靠直接咁樣搽抹去滲透入去皮下。咁當你注射咗之後咧，其實喺皮下咧佢就可以幫你咧迅速咁樣補水，同埋咧增加你皮膚嘅鎖水能力嘅，幫你咧望落去咧好似喺皮膚底下咧，哇開咗燈咁樣，突然之間好靚好飽滿。我以前咧基本上都可能每2至3個月咧都會打一次水光針嘅。咁佢嘅痛感咧，其實我覺得比起 Botox 咧就一定係大好多。首先佢注射嘅範圍係大好多啦，密集好多啦，成塊面都要打啦，除咗中間鼻嘅位置。另外咧，就算佢係可以敷麻咧，其實去到額頭啊、眼啊、顴骨啊呢啲比較薄啲、比較骨感重嘅地方咧，你打入去咧，嗰個痛感咧都係明顯嘅。有陣時候咧，甚至乎我會忍唔住流1-2滴眼淚咁樣噶。同埋咧，佢係有陣時候都會有啲修復期嘅。咁有啲人皮膚可能比較敏感啲啦、薄啲啦，佢打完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細細地凸起嘅，好似俾蚊咬完有個蚊爛咁樣。又或者有啲人會紅腫啦。咁所以我覺得水光針對我嚟講咧，個修復期你預3至5日啦。咁如果你係皮膚真係好 sensitive、反應好大嗰啲咧，甚至乎可能要1個禮拜嘅。水光針咧，其實佢價錢咧絕對係唔平嘅。嗱，我打開嗰陣咧，其實要6-7千蚊一次啦。咁當然佢比起做 facial，佢嗰個功能梗係強大少少啦。但係每一個人嘅價值觀都唔一樣噶嘛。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哇，6-7千蚊，我仲要 keep 住打即係隔2-3個月就打一次，我又未有嗰個需要皮膚要 keep 住係好水潤啊、好好啊咁樣。咁嗰啲人咧，其實就未必值得使呢個錢啦。但係如果你話啊，我都有預算嘅，同埋我皮膚真係好乾，就算我去到買嗰啲5-6千蚊一盎嘅 cream，即係貴婦級咧，都好似唔夠嘅話咧，咁咧你就可以考慮下打水光針啦。如果你嘅要求唔係話真係特別高嘅話咧，你真係可以1年打3次之後咧，其實全年都唔需要打嘅。好似我最近一次打水光針咧，已經係講緊舊年10月定唔知11月嘅時候，咁我都其實有半年冇打，但我覺得我皮膚嘅狀態咧仍然係 OK 嘅。好啦，跟住就要講咧透明質酸啦。嗱，咁透明質酸咧，我就會形容佢咧好似係幫你塊面咧加一啲咧鋼筋水泥咁樣嘅結構落去撐起你啊。其實好多年紀大嘅女士咧都會明白㗎啦，我哋塊面咧就會有凹陷嘅問題啦、膠原啦同埋皮下脂肪流失咧，都會令到一啲眼底啊，特別係呢啲位咧越嚟越 hollow 啊。咁望落去咧個人就攰同埋殘啦。咁透明質酸咧就好似咧幫你托翻起原本望落去咧已經好凹陷嘅位置啦。嗱，呢一種嘅透明質酸咧，我要講清楚，佢同之前我講嘅 Botox 同埋 Skin Booster 咧係唔一樣嘅。佢係打完之後咧，你即刻會見到個分別。咁呢一樣嘢咧有好有唔好啦，有啲人就中意佢即時見效啦。唔好嘅地方咧就係有啲人係唔係好接受到自己個樣咧唔同咗嘅。可能人哋覺得其實都冇乜分別啦，但係自己望自己個樣咧，其實有少少唔同咧，都會覺得好明顯嘅。於是乎你打之前咧，其實你真係要做好心理準備。究竟你係咪一個接受能力高嘅人咧？因為你有機會幻想自己打完個鼻係咁嘅樣，但係其實打到出嚟未必真係同你諗嘅一樣嘅喎。呢樣嘢咧係風險之一嚟嘅。所以咧，我勸大家如果真係有想改變自己塊面嘅結構嘅話咧，最好開始做下啲肉毒啊，或者 Skin Booster 呢啲輕強啲嘅嘢，慢慢去感受下先。第二咧就係要花少少時間去揾一個同你審美差唔多嘅醫生先，因為如果你第一次去揾呢個新嘅醫生，例如有啲人可能去韓國、台灣、日本旅行，就去打透明質酸，其實你完全唔知道呢個醫生係點樣嘅喎，咁樣舐嘢嘅機會係高好多噶嘛。所以咧，我覺得透明質酸咧喺針劑入邊咧，所謂我覺得係打大佬啦，咁啊可以試咗 Botox 同埋水光針之後，先至慢慢咧真係去進入透明質酸嘅階段嘅。咁講下我打過啲咩啦？我咧就打過淚溝啦，咁因為可能好多人都有睇過我 Fresh 嘅分享啦。我個淚溝就真係好勁嘅，因為我以前咧做新娘化妝，咁成日朝頭早2-3點、3-4點鐘就起身要做嘢，咁啊做到11-2點，第二日又嚟過，成日都唔夠瞓啦，咁就一定好殘噶啦，個膠原流失。跟住咧我仲打過下巴啦，咁樣下巴咧因為長少少嘅話咧，個面型相對去望落去會
會靚啲啦，同埋咧最緊要係可以遮住我個雙下巴，因為有陣時候大家個雙下巴好明顯咧，其實因為下巴唔夠長啊，個下巴其實好值得打。我好多時候見女仔咧，稍為打一打個下巴啦，就會令到佢 overall 咧本身可能偏圓或者偏方嘅面型咧變翻瓜子面厚啲嘅。呢個我都幾推薦。如果想打透明質酸咧，可以由下巴開始試下。咁就講下痛感啦。透明質酸咧就一定係最痛噶啦。雖然透明質酸入邊通常都有加入麻水啦。打第一下咧，佢都係會有痛感嘅。咁去到第二三下咧，就有少少好似有啲嘢推入去咁樣啦，一定係唔舒服噶啦，一定個感覺係有啲奇怪噶啦。通常你揾一個有經驗嘅醫生咧，佢都好快手，我諗1-2分鐘就搞掂噶啦。雖然係痛或者唔舒服，但係咧都好快完結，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咧都係接受到嘅。好啦，跟住要講嘅咧就係大家可能唔夠膽打針劑，但係都會夠膽試嘅 Thermage 同埋 Ultherapy 啦。簡單啲嚟講咧 Thermage 就係用射頻嘅原理，高溫加熱令到你塊面咧生翻啲膠原蛋白出嚟嘅。咁當你塊面有膠原蛋白膨脹咗、飽滿咗咧，望落去個人就自然後生啲，同埋咧冇咁皮肉分離，個人望落去個線條啊都會靚啲、利落啲。Ultherapy 係咩咧 ？Ultherapy 咧就係利用一個 high focus 嘅 ultrasound 啦，好精準咁樣打到去你 SMAS 根膜層喺塊面咧形成一啲咧點狀嘅熱型結點，令到咧嗰個筋膜收緊翻，做到一個咧仿照深層拉皮嘅效果。咁佢做到嘅咧就係一個比較提升 lifting 嘅感覺，而且咧佢亦都咧係有消脂嘅效果。所以如果你係好包面嘅話咧，做完 Ultherapy 咧，你應該會覺得你面部嘅組織咧好似細咗少少，望落去冇咁大嘅。講下呢兩樣嘢嘅痛感，兩樣嘢咧都係痛噶啦。Thermage 嘅痛咧就係熱啦，俾火燒啦 Ultherapy 嘅痛就係酸軟啦，俾人刮啦，兩樣都唔舒服噶啦。同埋咧兩個 treatment 咧嘅時間都係比較耐嘅，因為其實佢要做翻咁上下發數咧 at least 都去到1個鐘頭左右噶啦。兩樣嘢都要敷麻嘅，咁有啲人甚至乎食埋口服嘅止痛藥啦。我每年咧都好唔期待要去做 Thermage 或者 Ultherapy 嘅，因為真係好痛啦。咁直到最近咧，我其實做咗一個新嘅 treatment 咧，叫做 Surf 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 Surf 就係一個新啲嘅機啦，佢咧就聲稱一部機咧就可以做到同時 Thermage 同埋 Ultherapy 嘅功效啦。Surf 咧嗰個 design 咧其實主打咧都係好仿照 Thermage 咁樣，都係做射頻啦，去幫你提升啦，同埋生骨膠原啦。但係咧我自己做 Surf 嘅最大嘅感受咧就係佢真係唔痛㗎喎。我打咗咧應該冇記錯係600發嘅，大概入邊真係痛嘅位咧，我覺得有20下左右。嗱呢一個咧係真係好唔同嘅，同 Thermage。如果我打500-600發嘅話咧，應該有300發我都係覺得痛嘅。咁所以咧，以呢個 Surf 呢一個600發入邊得20下痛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於是乎我上網揾下點解佢可以痛感減少咁低咧？原來佢有個專利科技咧叫做 WaveFit Pulse， 咁咧佢會調整嗰個熱能啦，再加埋咧佢係一個好強勁嘅冷凍噴霧啊，佢可以確保咧嗰個熱能咧去滲透緊你皮膚嘅時候，表皮咧係完全唔會覺得熱嘅。咁呢一個真係同我嗰陣時候做嘅感覺好吻合嘅。啱啱咧已經打完啦，我冇諗過咧係咁唔痛㗎咯。頭先仲一路搭船嚟嘅時候都有少少驚，因為我之前打個 Thermage 都覺得幾痛啊。打完之後咧係竟然連紅都冇紅咯，平時打完係呢個位係紅晒，同埋好辛苦，feel 到入邊係興嘅咯。而家咧打完係冇紅啦，冇腫啦，皮膚係完全冇紅，但係就見到 lift up 咗好多噶啦。但係當然啦，治療師都同我講話 Surf 咧其實係要有時間慢慢生骨膠原嘅，起碼要2個月之後咧先有最靚嘅效果。個治療師一嚟幫我做嘅時候，佢係冇幫我敷麻膏。我話唔敷麻膏，我從來未試過做 Thermage 或者 Ultherapy 唔敷麻膏。跟住佢話得㗎啦，你信我啦。頭嗰幾下咧真係唔痛喎，但係我又覺得，做 Thermage 嗰啲頭嗰幾下都係唔痛㗎啦，跟住先見真章。點知做嚟做去咧，個感覺都係一樣，佢冇好似 Thermage 嗰種咧喺皮下入邊儲咗熱能之後越嚟越熱、越嚟越辛苦嘅感覺喎。佢嗰個冷凍噴霧咧，真係可以 keep 到我皮膚做咗成個鐘，全程都係 keep 住一個好舒服、好輕鬆嘅狀態。呢一樣咧係我覺得 Surf 咧幾犀利嘅地方。而佢咧亦都同 Thermage 一樣啦，佢係會有眼嘅頭，其實可以做到咁貼眼嘅機咧，應該除咗 Thermage 之外咧，就係 BTL 嘅 Ixion 啦。
但係 Firma 做眼咧，其實都係幾辛苦嘅。Surf 當時我做嘅時候咧，嗰個眼嘅頭就仲未出現啦。咁但係我知道好似今年下半年咧就會有噶啦，所以到時候咧我都會試埋再同大家分享。咁講咗 Surf 嘅痛感啦，咁講下個功效啦。今日係做完 Surf 嘅第二日朝頭早，完全冇紅同埋冇腫喎。唔似做完 Therapy 咧，第二日就會腫啦。咁以前做 Firmage 咧，第二日我都唔會好紅嘅，但係都會有少少唔舒服同埋冤痛咯。今次咧就完全冇嘅，同埋都冇覺得特別乾嘅。Firmage 就會有少少乾咯。呢一個咧好似感覺同平時好一樣，好正常。咁我而家做完大概2個月啦，我真係覺得塊面咧係 firm 咗好多啦，同埋呢一個咧蘋果肌呢個位咧好似真係高咗，同埋飽滿咗實咗好多嘅。我個最大嘅感受就係我覺得佢同 Firmage 係冇分別咯，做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類似，而價錢亦都係接近 Firmage 啦。但係最緊要佢係唔同。如果今年你都諗住去做 Firmage 嘅話咧，不妨試下 Surf 呢一部新機。好啦，咁講完打針，講完做電波，咁最後想講嘅咧就係好多人都知道我有做過嘅啦，就係做埋線啦。咁我覺得埋線嚟講咧都算係比較高階嘅啦，應該再下一步咧就係去到拉皮啦。咁埋線我就做過2次啦，so far。第一次做嘅時候咧，我都記得有同大家分享過嘅，可以睇翻嗰陣時候我個樣啦。我覺得埋線咧係 so far 我做過嘅所有醫美項目入邊咧最有驚喜嘅一個啦。咁因為效果係真係好好嘅，不過咧相對地個痛感就相對會大啲啦，同埋修復期係最耐嘅。好似我咁啦，1個禮拜就搞掂啦。但係有啲人咧佢都會腫成2個禮拜，或者可能甚至3個禮拜佢都覺得有啲腫，因為每個人嘅體質真係唔一樣，同埋你每個人用嘅線條嘅數量又唔一樣啦。咁我覺得埋線對我嚟講咧，真係一個好幫到我塊面咧，即係提升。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我即係塊面好肥啦，咁嗰嚿肉咁重，真係要靠條線去扯實佢。咁埋線如果大家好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之前拍過嗰條片啦。咁佢嘅痛感就係我今日講嘅所有療程之中最高啦，但係當然佢係最強力啦。所以如果你係後生少少30幾歲咧，唔係話好似我下垂得咁犀利嘅話咧，其實就未需要去到做埋線嘅。咁佢嘅修復期咧亦都係最耐嘅，所以我會覺得呢個係打大佬嘅療程啦。咁希望咧透過呢條片咧，同大家分享咗我呢幾年啦做過嘅醫美啦，咁我嘅面部嘅進化啦。嗱，其實我今日嘅 sharing 咧，想以一個普通人嘅角度，我哋去到30幾、40幾歲呢個年紀，可能做咗好多 facial 啊，搽咗好多嘢都覺得冇乜用，可能想透過醫美嘅方法令自己望落去會唔會再精神啲咧，同埋再後生啲咧？呢一條片就可以幫大家知道有啲乜嘢嘅療程或者 treatment 咧可以啱大家去做嘅。咁至於你話啊，真係去揾邊個醫生啊，去邊度做啊，去韓國好定香港做啊？咁呢啲咧可能就要大家做多少少 research 去睇下邊一度啱你嘅預算啦，同埋你自己本身嗰個承受到幾多風險啦。例如我自己咧本身就唔會出國做醫美嘅，但係我都明嘅，而家韓國醫美真係好平啦，好多人都會可能順便去旅行嘅時候去做埋，覺得唔做真係好似蝕咗咁樣。咁我都明嘅，去開韓國其實打下啲水光針啊，或者甚至乎打個肉毒啊，都唔係太大問題，因為始終呢啲唔係咁容易出事嘅項目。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打淚溝啊、下巴呢啲需要美感啊，同埋可能真係有機會要來回做幾次，或者甚至乎去到埋線啊呢啲大嘅項目咧，咁我就會建議留翻喺香港度做咧，會穩陣少少啦。希望呢一條片幫到大家。如果有咩其他嘅醫美問題咧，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啦，繼續去討論啦。或者你有一啲心目中想做嘅 treatment，今條片冇介紹到嘅，都歡迎你留言喺下邊問下。咁可能有其他朋友仔有做過。咁好啦，咁我哋下條片下個禮拜5再見啦，拜拜。